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蟲蟲陳松伶。咁我嘅新歌《松伶》出咗之後咧，收到好多大家嘅留言啊。咁我睇評論區睇到咧，佢聽呢一隻歌，好似都聽到自己嘅人生咁樣。原來大家都係有故事嘅。我哋似唔似係一齊長大嘅朋友啊？我哋從好細個到而家，我哋成熟啦。其實呢一啲咧，歲月痕跡就好似翅膀上更加堅強嘅羽毛。松伶呢一隻歌有邊一句嘅歌詞好打動你呢？我就有一句咧係人未長高已看懂人生。咁你呢？我想喺嘅評論區嗰度，你講下有邊一句歌詞係真係好中你嘅心嘅，同埋分享下你嘅故仔。仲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消息啊！喺2月28號咧，我將會喺伊利沙伯體育館舉行我嘅香港演唱會，好開心啊！可以喺度，我哋唔再係隔住屏幕嘅陪伴，而係咧我哋可以一齊唱我哋一齊成長嘅歌啊！好期待，好興奮，真係好想見到你哋。若前望仍是光，回望無什麼介意。